早晨好啊，我係 Vincent 啊。今日我想挑戰下揸啦啦 move 一日，究竟係揸幾多錢？咁其實今日係準備好要挑戰成日可以揸啦啦 move 噶啦，咁我可以睇下成日可以揸到幾多錢啦。究竟可唔可以做一個 extra 嘅收入 for 怡保人啦？因為今日我係睇怡保呢個 market，究竟揸啦啦 move 可唔可以搵到食嘅？但係無端端今日有好多 appointment，其實都唔係無端端啊，係每日都好多 appointment。今日我盡量揸啦，我睇揸成日購埋有鐳，我可以賺到幾多錢，然之後再同大家分享，睇下怡保人究竟可唔可以靠啦啦 move 為生。Let's go！搞到而家客仔要自己嚟攞呢一份嘢，幾唔好意思啊！而家，哎喲，冇辦法，有時真係規劃嚟唔切變化。原因係咁嘅，客仔係又趕，跟住咧我呢度攞過去又遠，因為跟之前咧我送咗一個食嘢嘅先，然之後再送去嘅，就可能搞到時間耽誤咗啦，搞到而家就有啲趕啦。我自己喺 appointment 嗰度又 postpone 咗。總言之，有問題嚟到，我哋又拆問題嘅啫。好，哇！唔計就只可係一計啊，就傷腦筋咯。咁我計一計啊，係差唔多2000。1km， 咁我行咗8km， 22溝幾，哇，都唔簡單咯。大家睇一睇今日嘅成績，我做到嘅係扣晒平台費，攞到41溝，跟住一個 km 2000嘅話啦，我考105個 km 20蚊 ，service 我計係一個 km 要1000啦，咁我有10溝。net profit 啦，得10蚊，做咗我大半日，得個10蚊。唔係講真，咁多人做，一定要有方法去做嘅。可能我未捉到個竅門啦。如果大家愛做嘅話咧，大家可以睇下我呢個 code，呢個係可以幫你哋入咗去之後，你就可以賺大一個50蚊，係 free 俾你哋嘅。當你打單嘅時候咧，就 free 個50蚊俾你哋咯，你就用我 code 咯。好，OK，我哋下個影片再見，拜拜。